工廈做個錄音室啊，同埋拍片。通常拍片就會擺2-3部機，即係我哋通常揾就揾啲倉㗎嘛。即係所謂倉其實得200-300尺，最緊要有個冷氣咁樣，咁就可以開檔㗎嘛。你租翻嚟個單位，道門係得一個人咁闊嘅，但係消防處同你講唔得喎，呢道門你唔係防火門又太窄喎，跟住同你講呢啲隔音棉大陸嘢5蚊塊唔得喎，你要買50蚊塊嗰啲英國料喎。我喺工廈做嘅生意咧，就係、一啲偏向 fitness 嘅拳館嚟嘅，即係我哋教 kickboxing 為主嘅，係啦。界嚟講係普遍都會選擇工廈，即係除非佢係行一啲高檔啲嘅路線啦。如果唔係一般中低價嘅選擇咧，都係會喺工廈選址。有地政嘅人員嚟過1-2次，即係佢摸咗門釘啦。有一次我係撞到佢哋嘅，咁我係 refuse 咗唔俾佢入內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其實係未搜過證嘅，除非佢擒槍影入嚟嘅啫，或者佢淨係單靠報章上面影到嘅相片去佐證嘅啫，佢係未入個單位度搜證嘅。呢個係一定係政府有關部門嘅資料出嚟咧，呢5棟係比較高危啊嘛。咁高危可能佢連花灑系統都冇啊嘛，或者以前舊式嘅建築物咧就冇咁多走火通道。咁呢一個咧就應該，我覺得咧係，如果對消防嗰方面咧絕對有幫助嘅。咁而政府加快速度去審視高危呢幾間咧，我覺得係應該要嘅。你睇到呢間房，你影張相有4個頭，佢係規定啊，你呢個距離幾多，嗰個距離幾多，同時間可以射到嗰個點，又唔會嘥。同時間4個都可以射到中間點，射到側邊點㗎嘛。咁呢個就係你內部你自己嘅安全咯，係嘛？咁你大廈嘅出邊，我哋管轄唔到㗎嘛。嗰個係因為你有好多唔同嘅業主啊嘛，咁嗰個就係由管理公司要切實去監管。